咁最近 Nikon Z 咧就好多新產品好受歡迎啦。咁今集咧同大家睇下就係呢支元神 Panner 呢支135 1.8，究竟咧有咩特別咧？同大家一齊去睇下啦。咁本身呢支135mm 咧1.8光圈啦，因為1.8光圈咧一般人嚟講咧睇落咧好似冇乜特別，咁但係咧點解咧 Nikon 除咗要俾 S-Style 佢之外啊，仲要俾多一個咧 Panner 呢個名佢咧？咁大家會見到咧，佢除咗14到16片嘅鏡片之外咧，咁啊仲有兩隻嘅圖層嘅，有一隻咧即係除咗平時嘅 ARRIO 圖層之外咧，仲有一隻大炮會用上嘅圖層，咁即係咧平時嘅640光圈啊，即係嗰啲10零萬鏡頭先會見到嘅圖層嚟嘅，咁啊非常之犀利啦。咁同埋呢支鏡咧重量咧都係唔重嘅，995克，咁啊以一支咁嘅焦距嘅鏡頭咧都係算係幾輕嘅。咁佢用咗兩個STM 嘅步進馬達啦，令到對焦更加快速嘅。最近對焦距離都係0.82米，咁啊唔會好遠啦，咁亦都係夠近啦，所以影嘅題材亦都會多咗嘅。咁 Field Size 就係82mm，光圈葉就係11片嘅。所以喺 spec 上面嚟講已經睇得出即係佢除咗 S-Style 之外點解會特登俾一個新嘅名佢？咁就唔知道即係以後會唔會更加多 Panner 系列嘅鏡頭出現啦？咁鏡頭設計方面啦，即係鏡身就有兩個function key，咁呢啲兩個 function key 就可以俾你就橫倒同直倒嘅時候就方便使用嘅。咁喺鏡片設計方面啊，咁大家會見到佢個尾組係會貼近咗個掹嘅，咁用盡咗set 掹嘅法蘭距優勢去設計呢支鏡頭啦。啱啱提到11片嘅光圈葉啦，咁啊咩概念呢？咁啊其實就同58mm 0.95 log 啦，係同一樣，都係用上11片嘅光圈葉嘅。咁呢支135 1.8被稱為元神啦，咁 Panner 啦，咁啊因為其實佢嘅景深其實會係全部都無論係中心位啦定係邊位都係一個圓形嘅薄 K 嚟嘅。咁所以呢支鏡頭嘅設計係特別犀利嘅。咁所以就係大家都會稱之為元神，就係咁解。雖然135mm適合好多唔同嘅類型嘅題材啦，即係街拍啦、運動啦、印象啦，其實任何嘅你諗到嘅題材就唔需要限制嘅。咁但係傳統上嚟講一般人覺得135mm係好適合影人像啦。咁當然同大家都要試下人像嘅效果啦。咁 Panner 本身又跟咗個圓形嘅遮光罩啦，咁於一裝上去俾大家睇下個樣係點樣啦。咁但係即係我自己用落如果唔用遮光罩嘅話影響都唔大嘅。咁因為其實佢個 coating 本身都靚啦，咁所以就係我覺得就咁用就比較輕便啲、細緻啲嘅。咁話到明元神啦，佢嘅 selling point 當然係光點還原啦。咁有啲夜景嘅拍攝當然唔少得。咁當然都會喺夜晚同大家試下究竟呢支 Panner 嘅威力係點樣嘅。
除咗係一啲解像力夠犀利之外咧，咁其實佢 Panner 呢個意思咧，傳言咧其實我喺其他鏡頭都曾經會有咁嘅感覺嘅。咁當然啦，就係一啲電影嘅鏡頭啦，一啲比較貴價嘅電影鏡頭咧，佢哋會將個像場咧就比較做得比較大啲，咁希望令到咧即係中心咧會係比較靚啲啦，而且咧即係個 bokeh 大家會去留意到咧，其實個邊位咧都係好圓好圓嘅。咁其實就好似呢支 Panner 咁樣，咁所以咧呢支 Panner 嘅設計咧，我係非常之欣賞嘅。咁佢除咗一個高解像力啦、輕便啦，個 Panner 嘅 bokeh 即係好圓啦，咁其實咧我覺得咧係絕對係一支好嘅鏡頭嚟嘅。咁所以咧就明白啊，Nikon啊點解會冠名一個 Panner 嘅名俾佢咧，作為呢個新嘅一個系列啊。咁呢支鏡頭咧一試用之後咧，其實最大感受咧就係除咗佢個 bokeh 之外咧，其實個解像力係非常之犀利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去試下咁樣，記得上去 showroom，又或者咧，如果朋友買咗咧，就可以問佢借嚟試下，因為咧已經賣緊街㗎啦。咁啊，佢嘅解像力咧真係非常之犀利，咁大家記得一定要試下佢解像力啦。另一樣嘢咧就係頭先提到啦，當我唔裝遮光罩同陽光對着幹嘅時候咧，究竟個效果係點樣啦？咁大家會睇到咧，其實佢都可以咧保留到一定嘅 contrast 同色彩啦。咁我覺得絕對係收貨噶啦。咁啊，受惠於佢 coating 嘅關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個影像嘅表現咧都非常之唔錯嘅。咁我相信好多朋友仔咧都會考慮咧呢一支鏡頭或者係85.2咧，去作為佢哋嘅一支大光圈嘅人像鏡頭啦。咁究竟咧呢兩支鏡頭影出嚟咧會有咩分別呢？咁大家咧可以睇下 A 同 B 嘅畫面，究竟咧邊一支鏡頭究竟係135mm，邊一支係85mm啦。咁呢支135mm啦，因為佢始終係一個好靚嘅 bokeh啦，又可以有一個好靚嘅淺景深效果啦。咁所以咧影一啲小品啦，或者係一啲即係植物類型嘅作品啦，或者係你可能影蝴蝶啊，一啲咁嘅類型嘅題材咧，亦都係適合嘅。咁當然啦，即係135mm其實本身我自己覺得咧就冇話限制咧，就一定要影啲乜嘢嘅。咁所以咧可以發揮大家嘅創意啦，去影唔同嘅主題啦，咁亦都可以發揮到支鏡嘅。咁受惠於啦呢支鏡頭用咗2個 SDM 嘅步進馬達啦，咁所以咧就係個對焦效能咧，其實好多人都會關注嘅。咁我自己用落咧，其實第一次去試嘅時候咧，哇！我係哇一聲，好快喎！
支鏡真係好快喎。咁大家可以咧睇翻呢個對焦效果咧去參考下呢個對焦。咁當然啦，即係對於一啲快速嘅對焦啦、連續追焦咧，咁可能咧就我今次試唔到俾大家睇下。但係咧我相信咧，即係個效果咧都係會好好嘅，因為大家睇到咧受惠於佢雙馬達嘅關係啦，咁所以咧佢推得好快嘅係。如果回想翻起咧，初初攞起呢支鏡去試嘅感受咧，第一次攞起上手咧，其實覺得真係好 sharp 嘅。咁佢解像力咧係真係好犀利，好瘋癲。咁啊，比起我而家或者係以前用過嘅135系統入邊咧，應該係最犀利嗰一支嚟嘅。咁所以咧，即係我再一次都要強調就係咧，如果大家即係有興趣啊，即係會去試下嘅話咧，一定要去感受下呢支鏡嘅一啲魔力。仲有一樣嘢，除咗個薄茄咧係比較圓之外啦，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即係佢同一啲追求電影鏡嘅景深嘅效果咧，咁其實都有啲相似嘅，即係乜嘢咧？有啲電影或者廣告攝影師咧，佢哋中意啲鏡頭咧，嗰個薄茄或者係嗰個即係後面嘅散景咧，就唔係完全散晒嘅。咁又好似咧85 1.2咁咧，雖然佢個散景好柔。咁但係有陣時咧就會唔知道呢個場景交代係乜嘢啦。咁有啲攝影師咧就中意呢一啲散景，就係中意咧亦見翻個形，見翻個形態，知道係啲乜嘢嚟嘅。咁呢樣嘢咧就喺 Panna 度咧，我有翻相同嘅感覺嘅。其實老實講啊，一開始咧，即係其實135mm咧並唔係我常用嘅一個焦距嚟嘅。咁但係啦，即係當然135嘅魅力咧係冇辦法取代嘅。咁就算係一支85mm都好啦，你係取代唔到135mm嗰種嘅感覺嘅。咁所以咧，我覺得係絕對唔同嘅嘢。咁啊，唔知你覺得啦，呢支135mm 1.8嘅 Panna 究竟覺得係點樣啦？咁或者咧，大家可能有唔同嘅意見嘅。咁譬如對佢嘅價錢啦，或者係效果啦，或者薄茄啦，咁大家都可以下面留言俾我一齊傾下嘅喎。咁啊，對我條片啦，或者對我咧有咩意見咧，都可以下面留言嘅。咁另外就話想我試啲咩嘢，想我玩啲咩咧，就可以咧都係一齊傾下嘅。最緊要咧就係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like 我片，share 我片。希望咧你中意呢條Nikon Z 嘅135mm 1.8光圈 Panna 嘅影片啦，咁啊希望我哋下次可以試其他唔同嘅鏡頭、唔同嘅器材俾大家睇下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